Yo， 我係 YT 啊！上集同大家咧開咗呢一個 Pokemon TCG 嘅日版啦，咩 SP11啦咁樣。今次咧好突發啊，因為咧 Pokemon 啊咁啊，喺香港 M 記麥當勞咧咁啊做咗一個嘅 crossover 啦，咁啊出咗呢一個開心樂園餐嘅一個嘅玩具贈品啊咁樣。咁啊 M 記就出咗呢個系列啦咁樣。咁今次咧 M 記咧會連續好似係唔知4個禮拜係嘛？係4個禮拜啦，咁啊會推出一個 Pokemon 嘅呢一啲嘅嘢啊，係啊，咁啊其實呢盒係咩嚟嘅咧咁樣？咁啊其實咧呢盒嘢咧裡面咧就會係有一啲嘅嗱咁啊呢一 set 嘢啦，咁咧就會有一張大型嘅 poster 啦，另外咧就會有貼紙啦，同埋呢一包卡。咁啊呢一彈咧咁啊就會有呢個老翁龍啊，三頭龍啊，再加埋月伊貝。其實咧老實講句，今次呢一彈咧月伊貝啊係我揾得最辛苦啊！呢邊我行勻咗好多間麥當勞咧，終於俾我揾到月伊貝呢一 set 啊！哇，真係救命啊！咁你嗌呢個開心樂園餐啦，咁你咧就可以自己咧去揀翻相應嘅嗰一 set。咁我今次咧就每款各買咗一 set 翻嚟嘅，係啦，每買咗一個餐翻嚟咁樣，我食咗噶啦已經。咁啊，既然係咁，事不宜遲啦，開盒啦，同大家睇下裡面有啲乜嘢，同埋個卡包裡面仲啲咩啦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同大家咧開咗咧其中一包，咁啊開咗呢一個三頭龍呢一個先啦。咁咧一張咧就係咁大張呢啲啊 poster 啦，咁啊嗱，基本上咧佢係咁樣嘅 size，好大張。咁但係咧其實咧背脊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咧背脊後面咧有呢一啲咁嘅甩色嘅嘢咧，其實就係呢啲貼紙嚟嘅。咁咧就貼翻上去咧，就去俾你去還原翻張圖。其實喂呢啲係 for 小朋友玩嘅 exactly 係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啊最緊要就係呢一包卡啦，係咪先？咁啊一包裡面咧就4張嘅，咁啊隨機啦。咁啊據我所知咧就係3張嘅白卡再加一張閃卡啦。咁啊閃卡咧就聽講話全部都係龍系嘅 Pokemon 嚟嘅。OK， 咁啊佢今次咧呢度啦，我冇記錯好似係20款啊嘛，係咪全20款啊？定係18款啊？等我望一望先，等先。咦，佢又冇寫到，但係咧我網上睇嘅話咧，我冇記錯咧係全15款嘅，好似係啊15款定唔知20款嘅 Pokemon 卡嚟嘅。好，咁啊有噴火龍啊，有呢一個嘅啟暴龍啊咁樣，係啊，亦都有今次封面嘅呢一張啦，龍啊同埋月伊貝都有啊嚇，咁其實基本上封面嗰幾張都會有齊。好，然之後第二盒啦，咁啊就係咁樣嘅，咁啊第二盒咧打開咧就會係見到老翁龍啦，跟住哇有呢一個波波球 ，OK， 好啊，咁啊背脊就係咁樣啦，哇噴火龍個頭啊，係喎，哇好得意喎呢個，咁啊然之後咧就3張呢啲嘅貼紙啦，喂有月伊貝㗎，哇咁啊還原翻晒啲圖啦，咁亦都係包卡啦。好，最後呢個第3 pack 啦，咁咧我今次咧咁啊會同大家開晒呢3 pack 之後咧，就會同大家咧臨尾咧就開呢個卡包，睇下中啲乜嘢咁樣。好啦，月伊貝。咁啊，月伊貝呢個我見到裂空座啦，已經係啦，裂空座噴火龍月伊貝 ，OK， 咁後面咧就會係咁樣嘅喎，有老翁龍月伊貝咁樣。其實老實講句，佢月伊貝呢 set 又有呢本嘢又有嘅喎，係啦，咁啊月伊貝耳仔啊個頭啊，咁複雜嘅比卡超咁樣咯，幾靚啊！其實我覺得佢啲貼紙做得好啦，咁啊既然係咁，事不宜遲啦，咁啊開呢3包嘢啦。咁啊，今次得3包嘅啫，咁所以咧就12張卡啦，咁啊睇下中啲邊張啦。好啊，先開咗第一包，咁啊睇下咧中啲咩卡啦。其實我想要噴火龍，因為今次我見佢咧噴火龍張卡幾靚。月亮伊貝，月伊貝，咁啊當然啦，香港噶嘛，香港嘅 M 記嘛，咁所以就係中文版嚟嘅伊貝啦。哇，白卡版噴火龍，不過佢唔係龍系嘅，所以佢唔係閃卡嚟。我咪睇下第一張閃係咩嚟啦？哇，麥納頓。呢個係哇！呢一張係龍系嚟嘅，但係咧佢係龍族嘅 Pokemon 咯，但係佢係電擊系嘅 Pokemon 嚟嘅。好，第2包係啦，咁啊目前為止，因為佢金彈咧好似全部都係細 Pokemon 嚟嘅，冇係益時。裂空座，有咗裂空座，再有一張噴火龍，哇，其實幾靚啊張噴火龍，招技都唔錯嘅喎，即係雖然打100，同埋咧佢要氣牌區裏面有單帝先至可以加多50。咁啊有少少唔同嘅配搭啦，要 OK 格鬥係嚟嘅喎，邊張先？哦，OK， 咁啊呢一張嘅古辣頓啊，係啦，古辣頓係啦 ，OK， 好 last 一包啦，咁啊睇下第3包咧就出啲咩啦，咁啊睇下咧呢一包裡面咧，因為其實我望咗一個 list 啊，其實你中邊張都 OK 嘅，其實我覺得今次呢一包嘢 OK， 好咁啊臨尾呢張，係喎，唔通係佢？係喎，3手惡龍啊，3頭惡龍。
哇！呢張嘢三頭惡龍靚喎，哇三粒珠咁啊，一粒無 N 加2粒惡 hand， 咁就打86啊！哇，其實都真係幾大隻啊！招特星技都幾唔錯啊！查看自己派咗3張卡，任意嘅 energy 擺落任意嘅 Pokemon 身上，將剩低嘅落份啦。OK， 幾勁喎！呢張嘢都係啦，咁啊都幾唔錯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哇，同大家咧開完晒呢3盒嘢啦，咁啊短短地啦咁樣，咁啊認真嘅，咁啊呢盒嘢咧其實就真係幾過癮嘅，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話中意 Pokemon 朋友，中意儲卡嘅朋友咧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係值得儲嘅，同埋咧呢盒嘢咧都幾有嗰個收藏價值喺裏面，咁當然啦，咁啊呢一啲嘅卡亦都有收藏價值喺度啦，係啦，咁啊難得香港嘅 M 記有呢一個嘅 Pokemon 嘅卡啊嘛，俾大家抽，可以不妨玩下。咁啊嚟緊13號啦。咁啊就會係應該出呢條片嘅時候，啱啱好正13號啦，係啦，咁啊應該係拍出片嘅呢一日啦，咁啊會出咗另外2 set 啊，咁啊有噴火龍做封面嘅 set 啦，咁樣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朋友，咁我可以去 M 記嗰度去買一個開心樂園餐抽下卡啦，咁樣係幾爽嘅，我自己覺得就15款卡定啲20款卡幾正嘅。好啦，今次咧同大家咧開呢一個嘅 M 記版本嘅 Pokemon 開心樂園餐 Pokemon 開到呢度先啦，將呢個片嘅朋友記得 CLSS 嘅 like share 同埋翻我 YouTube channel 係啦，如果我13號當日講得切買到嘅話，我睇下會唔會拍條 shot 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其實就13號當日咧，我就應該係唔喺香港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到時留意我 YouTube channel 睇下有冇機會見到我開13號新版嘅 M 記嘅 Pokemon 啦嚇。好啦，咁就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